OK 啊，敬請留意下一集啊。佢哋知唔知道嗰啲人坐住喺度做咩咯？佢哋係喺嗰度等嗰啲明星嚟啊！Alright, less than 10 seconds away on the MotoGP 2025. So hopefully you guys can match up together with M1 Rising.就係你探望 battery ball 啊呢度。Hello， 啲好嘢嚟啊！我哋出泰國就可以用佢啊，多幾日。OK， 我啊，你有冇嚟我哋？你打個招呼嚟咯，頂。OK 啊，謝謝老闆啊。叫什麼名？阿 boy。阿 boy，OK 啊，阿 boy 嘅 support 啊，多謝冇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我入咗嚟啦 ，Grandstand 呢度任你走，一到5個嘅，任你坐。佢哋知唔知道嗰啲人坐住喺度做咩咯？等嗰啲明星嚟簽名啊！嗰啲 GB 明星啊嚟簽名排隊。呢度好嘈啊！出邊就係 GB 明星啊！嚟，咁啊等緊明星嚟簽名，落水天咩咁樣等喺度，為咗簽名同埋攞嗰啲 free gift 嘅嘢啊！好嘅，我哋喺嗰度坐，嗰度最靚嘅，Go！OK， 呢度係 Sepang Circuit 啊 ，Grandstand 啊，呢度有5個 gate 啊，1、2、3、4、5，周邊一隻 gate 都好靚嘅。今日我係揀第一隻 gate，第一隻 gate 就喺嗰度立住嚟，嗰度急彎，跟住呢度一出飛上去。GB 嚟講啊，最少要300 km， 所以喺呢度應該係180做到200噶啦，呢度一出。嗰度一出，大概係8出，嚟到呢度180啦，大概啊，扯下大炮啫。去到尾中間嗰度就係300 km，300 km 咧就係嗰度係最嘈嘅，300 km 嘅時候，呢就最刺激嘅。Zoom
如果你睇拉尾咧，前邊嗰邊咧就成100km 出，跟住去到你呢度嗰邊咧就差唔多300km，呢邊咧就百幾 km，所以你係聽咩聲幾快嘅速度 ，OK。Papers that we have, 3 different colors, would Okay, so which is baseball set? Good，敬請留意下一站，拜拜。